又係搞咗成個鐘，終於將個缸清空返，吹一吹佢。呢啲就係活躍嘅大麥蟲，呢啲就係唔知係變緊蛹啦，定係絕緊殼嘅蟲。好似比一開始嘅時候多咗1倍，好犀利。定係本身佢入邊啲糠裏邊有卵呢？點解都未變成蟲就會多咗1倍？我都唔明。又係搞咗成個鐘，終於將個缸清空返，吹一吹佢。呢啲就係活躍嘅大麥蟲，呢啲就係唔知係變緊蛹啦，定係絕緊殼嘅蟲。好似比一開始嘅時候多咗1倍，好犀利。定係本身佢入邊啲糠裏邊有卵呢？點解都未變成蟲就會多咗1倍？我都唔明。